本節目內容只代表個別嘉賓及主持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眨下眼咧就已經係嚟到第四節啦。呢個咧即係可能咧，即係動物咧嘅嗰個意識語言嗰個溝通咧，呢個題目咧都可以講咧，真係好大啦。而家你哋係咪對呢個哥布林禁區好有興趣啊？係啊，好正嘅呢本小説咧嚇！我睇嗰時候咧，就因為嗰時有一個叫做係科幻小説潮啊，就喺內地嗰度咧就出咗好多本嗰啲科幻小説。咁我覺得佢譯得好唔錯㗎，尤其是咧就有啲咧嗱英文我哋都容易咧，即係或者揾翻到個原版出嚟咧嚟去睇咧。咁但係有啲咧，譬如好似捷克語啊、蘇聯語嗰啲咧，佢都翻譯咗好多。咁我哋嗰時係有幸咧，即係當時咧就睇到嗰啲科幻小説咧，同埋好平嘅，但係我記得呢個哥布林禁區咧應該2個半嘅咋。咁真係好平得好緊要。有網上版喎，頭先揾到。有啊，咦哇咁啊可以即係走翻落嚟啊，係好好睇嘅一部，即係我同埋我覺得可以改編拍做電影嘅呢部戲啊。嗱咁啊已經去到第四節咧，因為我其實都係想預備咧，因為會講嗰個，因為近期咧即係有好多戲咧都掂到呢啲叫語言啊，同埋我開頭第一節都有問過噶嘛，就係話究竟咧動物有語言啦，海族有語言啦，植物都有佢嘅即係聽嘢或者反應有冇咧？但係其實咧反應係有嘅嚇。你如果你識得同植物溝通嘅人咧，大有人在嚇。咁我都懂得少少嘅。你只要你隻手同佢接觸嗰陣時咧，唔同嘅動物唔同嘅植物啊動物咧，佢都係嘅嚇，都會咧即係有一種反應咧，係同你接觸嘅啫嚇。咁啊啲植物咧，尤其是最明顯啦，如果你識氣功嗰啲都會講咗俾你聽，松樹柏樹啊嗰種咧，即係能夠有嗰啲叫做係叫咩啊？負離子會傳出嚟嗰啲咧，嗰啲係正嘢嚟嘅。咁但係咧就有啲咧，你練氣功嗰時候千祈唔好接近嘅，嗰啲就叫嗰啲叫葵樹類嘅嗰種嚇，因為都有唔同嘅嗰種反應。但係咧，如果你中意去嗱，我就做過有幾個體驗嘅。台灣嘅森林咧，你可以同佢溝通得到嘅。香港嘅間中都得，日本就最得。日本真係咧，尤其是東北嗰啲咧，因為我諗佢哋咧，即係保護嗰啲樹木咧，保護得好好，好有靈性。而且咧，你會睇到咧，尤其是喺啲廟嘅隔離咧，有一啲即係幫佢咧，即係用一條嗰啲白繩咧，嗰啲連住咧做咗個結喺度咧，嗰啲係神木嚟噶嘛。咁你咧，即係如果你好冒昧咁樣咧，同佢去溝通咧，你會發覺佢好隨和嘅。你只要咧，你用隻手掂住佢，你好靜咁樣，你會接收到一啲 frequency 喺度。咁啲 frequency 咧就係你嘅溝通嘅第一步嚟嘅。咁啊，我哋咧即係接觸得多嘅時候咧，即係就會開始咧，就睇到佢裡面咧就有嗰種節奏裡面嗰度有冷有暖啊等等咧，好多細節嘅嘢咧，佢開始講嘢俾你聽㗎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同一個叫植物嘅接觸嘅方式啦，動物接觸嘅方式唔使講啦，你兩個都應該都識㗎啦。你尤其是想接觸熊貓嘅，未接觸過啦，你真係嚟渣啦！我就接觸過啦，啲熊貓抱過幾隻啲，不過好污糟嗰啲即係喺大陸嗰度。咁樣佢咧動物嘅接觸係咩？但係魚嘅嗰個最近咧，即係都好多人都提及魚，佢有冇語言嘅咧嚇？咁樣咧喺呢個 Finding Nemo 裡面嗰度咧，佢但係亦都將佢人性化咗佢。Finding Dory 啊！Finding Dory 嘅Finding Nemo 嘅第二集叫做 Finding Dory 嚇。最近都仲有一部戲啊，嗰部戲咧就 Star Trek 咧，其實佢都係 Finding 閃撲嘅 Spot 嘅，唔係應該第3集，所以閃撲過咗身。大家知道㗎啦，如果係睇過 Star Trek，佢點會死嘅啫？火神星人係唔會死㗎嘛。咁但係咧，佢講俾你聽，即係等同於哥布林禁區，我頭先講嘅莎士比亞同佢嘅靈魂嘅溝通。你知唔知呢個年青嘅嗰個閃撲，當佢收到個死期嗰時，你知唔知佢點諗㗎？唔知喎。佢知道嚇，我又再死多一次喎，原來。又再死多次。
係啊，佢已經死咗第3次啦。如果你咁講嘅時，唔係第2次咧，應該係咁。因為第一次咧就係喺佢嗰個咧，即係佢為咗救阿郭克隊長咧，就係喺個叫做《大漢的憤怒》原裝版嗰時，佢死咗一次。跟住喺嗰個第3集咧，魔宮龍虎鬥嗰度嗰時候咧，佢就講佢聽，啲火神星人就講俾佢聽，我哋火神星人嘅死同你哋嘅死係唔同嘅。而家你嗰個咧，佢冇死到啦，你要揾翻佢嗰個靈魂翻嚟。佢喺度再重新緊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知道呢樣嘢嘅話咧，呢個 Star Trek 咧裡面咧大有文章，因為現實嘅呢個演員阿老閃撲大師咧就過身。咁但係咧佢咧就喺度引申咗咧呢個星航迷嘅嗰啲fans 咧就話：喂，你哋一定要搞掂呢個咁個去法啊！嚇，因為咧現實嘅呢個演員就已經不存在啦，但係佢係火神星人嚟嘅，點樣去發展呢一個已經變成咗唔係就咁一個古仔嘅一個電影？你要點樣推落去咧？呢個就好關鍵嚟嘅。咁啊，所以咧嗰個就 Finding Spot。嗱，咁啊 Finding Dory 咧，嗱呢個咧你會睇到嗱，佢呢度佢講俾你聽咧，你發唔發覺佢呢度講呢啲動物嘅嗱，佢好細心講啦，最勁嘅嗰啲嗰啲海族咧係邊幾種海族啊？即係裡面有好強嘅嗰種能力啊，係邊種啊？鯊魚啊，鯨魚、八爪魚啦，有嗰隻個頭鯨魚啦，嗰個鯨魚啦，兩隻都係鯨魚嚟嘅。一隻係鯊魚，係啦，一隻係鯨魚，嚇，一近視眼。仲有八爪魚，即係八爪魚。咦？但你話佢係七爪魚？係啦，佢係七爪魚。嗱，佢有解釋佢點解斷咗隻咩？係，咪佢講佢因為斷咗嗰隻腳嘅斷咗嗰隻爪咧，令到佢有呢種叫心理病出咗嚟。但係多年又講俾你聽，你有3個心㗎，使乜咁驚啊？咁但係咧，一般嘅魚最大嘅病徵係乜嘢？失魂咯，記憶短咯，係記憶短係最緊要。尤其是最短嘅係邊一種魚咧？嗰種係唔能夠落得海嘅喎。金魚海底係啊，金魚咧就3最秒少。我覺得係嘛？點解金魚會咁叻？後尾話唔係㗎，我又睇嗰啲報紙咧講話唔係嘅，誤傳嚟㗎。4秒。唔係你要金魚講俾你聽，你就好信啊！其他嗰啲咧就即係都傳言嘅嚇，你唔好就即刻咁樣信。咁我哋金魚而家傾下偈啊！但係金魚咧，你知唔知佢點解唔落得海㗎？淡水㗎嘛，係咯。唔落得河，O 唔 OK？落得河。人工培植出嚟嘅。係啊。係啊。其實係鯉魚變種㗎嘛。金你係嘛？唔係鯽魚。鯽魚。鯽魚。鯽嗰啲啊？係啊，鯽魚嗰個就係呢個係一個叫道家嘅一種科學嚟嘅，就製造咗金魚出嚟。即係基因改造。佢裡面我唔知佢用啲乜嘢方式改造咗出嚟咧，就出咗呢個金魚呢個種。咁如果金魚呢個種咧，即係其實就係好簡單，你唔好放生，即係放佢落去個河度，死緊㗎，係啊！呢個所以金魚嘅記憶咧係最短嘅咧，即係大家就都有個研究嘅。但係你話唔係嘅咧，就咁佢都有講咩？而家多年都講俾你聽，唔係㗎啦。佢嘅嗰個間歇性失憶，原來咧佢有種方法咧，就變成咗一種超能力嚟嘅。你會唔會發覺咧？喺而家講咧，佢尤其是咧呢啲書啊，National Geographic 嗰啲講咧，就係講而家呢啲叫海族嘅嗰種生物咧，裡面咧，佢有一種超乎我哋理解嘅嗰個能力咧，原來係一直咧係保留到。但係我哋嗰時咧就我哋嘅嗰種叫科學嘅知識唔係好識得嚟去分析，同埋都唔關自己事嘅。呢隻海豚你咁叻嘅，有乜用啫啊？但係而家就發覺咧，佢哋有嗰種能力喺度，就多咗。而家研究咧就多咗咧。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喺呢啲 Finding Dory 啊裏面嗰度咧，今次最正咧就係佢裏面咧就講，全部呢啲叫變種奇兵嚟嘅，嚇 X Fish 變種特工，係啊，即係佢講俾你聽啊嗱，呢個大頭勁啊，咁佢講呢個聲納好勁咧，嗰個咧就大家都有。都研究，尤其是海豚啊，同埋鯨魚咧，都好早研究。
咁如果睇嗱，咁我多數咧都係咧先咧最直接咧就睇戲咧接收知識先，然後咧就再睇書咧就深入研究，最好就睇戲先。咁但係咧鯨魚好勁或者海豚好勁，有冇令你以前睇嗰啲戲咧都有講呢啲魚族裡面咧都有呢種海族呢啲咧有呢種超能力講咗出嚟嘅，有冇啊？海豚自播間諜網有冇睇過 The Dolphin Day？係咪話綁過好似一啲？即係冇啦，冇睇過啦，你就咁聽翻嚟啊！因為我記得有啲畫面啊，見過係綁。唔係嗰個好出名嘅真事件嚟嘅，咁啊嗰個叫做係 Dolphin Day 咧，叫做係海豚自播間諜網。嗰個咧，你去睇一嗰部咧，即係都係改編就係有啲間諜咧，有啲即係揾啲海豚嚟做特工。咁啊呢種計劃咧就一直都有嘅，咁啊都有拍咗做電影啊劇情片咁做嘅。咁另外 Star Trek 咧，好記得啦嗰集。邊度啊？叫做應該係咪第4集叫做？跟住嚟應該跟住嚟嗰集咧。嗰陣時話係一啲外星人就用一種聲音想揾人溝通，但係發覺地球咧就當時嘅外星嚟到嘅地球咧，即係嗰個未來咧叫做係揾唔到個聲音。咁後來先即係啦 Star Trek 佢哋嗰啲。即係船員就發現原來係地球上失傳咗嘅鯨魚，所以佢哋要翻嚟我哋嘅時代揾。係佢 suppose 咧，即係而家新版嘅嗰個第4集咧，即係跟住嚟嗰集咧，都要講呢一段戲，因為佢其實係阿 JJ 咧，佢拍嗰個1、2、3集咧，佢都有接住咗嗰個叫電影版嘅1、2、3咁嚟去。去到第4集就 Voyage Home 啊，一回到地球咧，就係講型嘅講。呢一班星航嘅呢班隊員咧，就去到當年咧90年代嘅地球，就要揾翻一隻海豚，唔係揾翻一隻鯨魚，因為咧原來鯨魚咧就喺23世紀之後咧就冇鯨魚唱歌啊，因為原來佢嘅歌聲咧就可以傳到嘅千里之外咧。即係喺個宇宙咧，far away 嘅宇宙嗰度咧，連 Star Wars 嗰啲咧外星人都聽到地球嘅海，即係嗰啲鯨魚嘅歌聲嚟。但係咧23世紀之後咧就越嚟越少啦。去到嗰個時刻咧，咁有啲即係外星嘅生物咧就落嚟，喂咩事啊？係咪你哋搞死晒啲即係呢啲我啲朋友啊咁樣？咁啊就係嗰個古仔嚟嘅，所以佢哋要。回到地球，去到呢個時刻咧就揾咧，因為佢話喺嗰叫1990幾年嗰時候咧，地球都仲有好多呢啲咁嘅鯨魚咧，仲識唱歌嘅，要揾翻一隻咧就去翻嗰度咧嚟唱歌咧，做呢啲仲要諗埋輸送嗰隻鯨魚點樣上隻太空船度喎？係啊，好搞笑嗰度。咁佢嗰條橋咧，如果你有睇過嗰部戲咧。呢個咧星立嘅嗰個咧就係基本上咧就都係玩緊呢樣嘢啦，即係講話呢啲海族嘅佢有一種能力，嗰種能力咧就可以咧就即係好強嘅，佢甚至咧佢好似即係講咧話，佢利用呢種聲頻咧，佢即刻可以接收到咧嗰個環境嘅嗰個設計。嗰個建築嘅嗰個結構係點樣樣嘅？叫回聲定位技術。係咁樣就呢個咧就你睇《保羅米修斯》咧嗰套戲咧，裡面咧都係將嗰樣嘢視覺化咗佢啊嘛。咁佢咧就你會睇到咧，佢最近咧呢樣嘢咧，即係都係講緊咧，即係話原來我哋地球咧有好多種唔同嘅生命，而嗰種生命咧佢裡面咧都有一種知識喺度嘅，或者佢哋有一種嗰種叫智慧建立到出嚟，只不過咧。人類咧就以前咧唔識點樣咧去探討呢樣嘢，同埋同佢哋咧就揾到個接觸位啊！咁啊而家咧咁佢咧就講俾你聽啦，Finding Dory 都講俾你聽咧，就係阿 Dory 其實識聽啊，薛高尼韋花嘅。咦？但係我哋講香港版就變咗張學友㗎，係張學友嗰邊。咁啊可以即係接觸到，咁啊即係聽到佢嗰個咧講就係好。即係其實好深嘅形而上嘅嘢，去揾翻一種嘅知識嘅一種叫靈性嘅探求啊！咁你呢個咧就即係你都會睇到咧，呢啲戲咧佢其實喺度都喺度掂緊一個講話，我哋嘅意識裏面咧，從人嘅意識
我思故我在啦，呢啲就係一種思維啦。即係證明人嘅存在嘅意識咧。而家你發覺動物係都有㗎啦嚇，因為動物咧即係胎生動物識得都已經都話佢有夢啊有成咁嗰樣嘢你揾到出嚟啦。海族都有啦，植物亦都有啦。咁然後咧就有講我哋所謂嗰啲叫靈魂啊，係咪真係存在咧？而家其實普遍咧，好多人都揾到個叫相等號，靈魂等同於意識所謂你最驚嗰種咧鬼咧，就叫古代嘅靈意識。過去嘅意識。係啦，咁有啲咧即係嗰對 interstellar 咧嗰啲咧就未來嘅意識，一種係屬於光嘅意識，一種咧屬於嗰種音頻嘅意識。其實你唔使驚佢嘅。係咪同一樣嘢嚟嘅？你可以話同一樣嘢咧。你去到最撚尾嗰時，當你放低咗我係人，佢係貓，即係呢種叫大家嗰種叫物種嘅唔同嘅時候咧，用一種大同意識去睇嗰陣時候咧，咁你咧就係無差別㗎嘛。會咩㗎啦？咁呢個咧即係響東方嘅裡面嘅嗰種學問咧，裡面講嘅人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嘅意識係冇分別嘅。大家好容易溝通嘅，嗰個叫大同意識咁而咧就喺西方嗰度咧，其實佢發展出嚟嗰種叫自我嘅意識 ，ego 係好強嘅。ego 咧，如果你喺講東方裡面嚟講咧，如果你講佛學嗰嚟講係乜嘢色咧？知唔知啊？我哋有白色噶嘛柯那耶色啊？唔係末利色。末那色就係我執啊嘛，就執咗 ego。嗰樣嘢話我執嘅，當你如果能夠掌握到 ego 嘅意識，哇！做乜咁大聲？越過嚟正啊！呢個衰人揾你啊！你講係啊！呢啲係嘛？我平時都嗱，咁而家就翻嚟先，翻嚟先。咁佢咧就呢個意識咧，裡面嗰度咧，佢喺而家啲戲咧，即係裏邊咧，佢講。係時機嚟嘅，點解會講話時機咧？因為我哋咧就喺90年代尾嗰時都已經講咧，話踏入21世紀嗰陣時候咧，水瓶座嘅時刻嗰度咧，我哋就有個靈魂嘅意識裏面咧，就有個好大嘅開啓。咁呢個好大嘅開啓咧，就一個步驟咧，你去了解嘅時候咧，就係我哋開始咧就會發覺咧，原來我哋咧即係周圍個世界嘅周圍嗰度咧。都係有好多意識咧存在，同埋我哋咧而家咧可以用方法嚟溝通得到嘅。咁如果溝通嘅方法嗰時候咧，你好似話哇好難度喎，呢個好高深嘅科學嚟嘅喎。唔好意思，主流片咧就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就講俾你聽。卡通片咧，尤其是最易教咧，就係嗰啲唔係嗰啲叫最易教係嗰啲乜嘢？小朋友就係小朋友啊！當佢未有咁多叫做老頑固嘅時候咧。你講俾佢聽，而咁佢咧就即刻可以有陣時會做到因為佢冇咁多阻滯嘛。唔係喎，好似我未聽過喎咁樣。你聽過就以為係準嘅，呢個就係我哋嘅叫老而不嘅意識咧。唔識改變啊，呢個就最大嘅問題。嗱，我而家就坐到呢度，我覺得有樣嘢好得意嘅，就可以講翻俾大家聽。呢個咧就即係話咧，我哋頭先都講啦，動物。會唔會發夢啊？原來咧卵生嘅嗰啲生物咧就唔識發夢嘅。咁佢點解咧？呢個我都話喺嗰啲叫經書，古代嘅經書，尤其是係佛經啊，喺嗰個叫《楞嚴經》嗰度咧就揾出嚟。佢咧就講咧，就話我哋嘅生命咧就有四種嗰種生一種叫做濕身，一個叫卵身，一個叫胎身，一個叫化身。咁濕身咧就即係喺水嗰度發展出嚟啦。咁佢嗰個咧，即係佢通常咧，即係嗰啲生物咧，好似嘔出嚟嗰啲。佢唔係咁有一種叫做係自我嘅思想嘅。但係佢有一種偏執性，因為嗰種偏執性咧就係主要咧就係點樣咧？就係因為佢有種經驗嘅累積。個經驗嘅累積咧就有陣時會譬如依樣嘢對佢嚟講咧有害處嘅。咁呢種嘅意識咧就佢嘅下一代咧一接到嗰陣時咧，咁佢咧就唔理咁多啦。呢種佢就唔掂噶啦。咁你會睇到咧，就算啲細菌咧都會見到咧，佢咧就會咧有陣時有啲
即係有一啲對佢有害嘅一啲元素咧，佢哋唔敢接觸嘅。佢有依種咁嘅記憶喺度嚟嘅。呢種記憶咧，未必一定係記，嗰叫憶體啊，就話傳落去嘅。咁啊，呢種咧係濕身嘅嗰種生命咧，裏面咧佢有嘅一種叫特性嚟嘅。咁而去到嗰個叫卵生嘅嗰時候咧，卵生咧就佢咧就有叫迷性嘅出嚟啦。即係第一個咧就叫偏執性。而卵生嗰時有都叫迷性啊，就係佢不斷喺度不斷嗰度咧生存嗰時，佢有種累積。但係佢累積嗰時候咧，咁佢咧裡面咧佢咧就開始咧見到咧，原來佢出邊咧就有個世界喺度。但係咧嗰個世界係點樣？係乜嘢嚟嘅咧？係點樣樣咧？佢就冇嗰個知識性喺度咧，佢就唔了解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佢就變成咗一種叫迷性嚟嘅。咁所以佢喺卵生嘅生物嗰陣時候咧，佢仍然嘅生存嘅發展咧，都係好自然嘅嗰個發展嚟嘅，一直向前行咁樣。咁啊嗱，所以咧你會睇到咧，有好多時咧，我哋就成日都講咧，侏羅紀嘅時期咧就開始有嗰啲叫嗰個卵生嘅嗰種生物咧，都仍然又未曾係有個定性出嚟咧，就係會雌雄變嘅，陰陽未曾判實嘅嗰時期嘅。所以咧就侏羅紀公園咧裏面咧，佢講嘅嗰個最大嘅一種叫做學術性咧，就係佢講俾大家聽，喺嗰個時期咧有啲恐龍或者有啲生物咧，佢裏面咧就基本上咧佢嘅嗰叫雌雄嘅基因都有喺度嘅。去到某一個階段嘅時候咧，佢就唔係好似咧即係嗰個叫做係胎生嘅嗰種方式咧，就要一定有男女有別、雌雄有別咁嗰種嚟嘅。咁啊，所以咧呢個就卵生嘅一種現象嚟，佢可以變化嘅。亦都冇嗰個自我嘅意識咯。同埋佢個情咧，喺嗰刻嗰時都仲未曾咧，即係咁建立到出嚟。情其實係一種記憶嚟嘅。咁去到胎生嗰時候咧，佢已經咧開始咧就有一種叫定性啦。佢個性別，佢嗰個形體咧就開始定咗落嚟㗎啦。咁慢慢咧就我哋而家嗰種物種咧就開始形成咗啦。咁呢個咧就叫胎生嗰時期。咁而胎生嘅裏面咧就令到佢咁定性咧，就因為佢有記憶，有潛在嘅記憶。個記憶就喺我哋而家喺個 DNA 嗰度揾到出嚟㗎啦。咁樣咁等啦，咁樣就然後咧就去到化身嗰時候咧就話，當你嘅意識咧就去到咧即係一個叫做嗰個知識性嘅提升之後嗰時候咧，原來咧你會發覺咧你唔係受呢個形體嘅限制。化身嘅嗰個現象咧就開始會出現啦，就話你係一種叫可以咧揾到一種叫寄生嘅物器，而你有一個記落嚟嘅。咁而家咧就有好多咧，我哋面對緊你而家嘅嗰個時刻咧，你會發覺一個人咧裡面咧有好多種唔同嘅意識喺度嘅，所以有26個比例咧出現啦。即係化身，化身係咪即係其實即係超越嗰個色身？唔係佢會咧，即係話你嘅意識裡面嗰度咧，你去到一個層次，而個層次咧唔受於嗰個物質嘅限制嘅嗰個知識嘅水平嗰度，而你亦都咧有一種能力可以 transform 你自己嘅嗰個肉身，同時咧你嘅意識咧亦都喺度保留。咁當然啦，咁呢個咧就即係我而家講咧就好簡單咁嚟講，咁佢裡面咧就有好多其實古時咧即係已經咧有好多呢種咁嘅論述嚟。咁啊呢個咧就係呢4種咧叫卵生、胎生、濕生、化生咧，就裡面嗰度咧你會發覺咧，如果你有呢種咁嘅學識，將佢套入咧近期嘅呢啲咧又用動物嚟做主角啊，魚類啊嚟做主角嘅嗰啲戲，就算人啊講鬼啊尤其是嗰個咧即係 Conjuring 咧嗰啲即係嗰啲靈異嘅戲咧你會睇到好多嘢㗎。你揸住咧呢一個咧，即係古代已經一直有研究嘅嗰個學術嘅嗰種嘅知識，你唔使學到所有，但係你有個基礎喺度嘅時候咧，然後你會發覺咧，而家呢啲戲咧裏面咧，佢有一種辦法係就將呢一種咁嘅知識咧，就滲咗落喺呢啲戲劇裏面嗰度咧，令到你咧一路睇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你可以咧將佢咧用呢種咁嘅層次咧嚟去了解嘅時候咧，你會睇多咗好多嘢，所以咧而家嘅樂趣咧就多好多啦。
咁啊，翻轉頭咧話，我哋而家就過晒期啦，就講翻呢個叫做乜嘢話？當這地球沒有貓嘅時候咧，嗱，你哋大家睇咗，最緊要咧，你哋就好似多年嘅一樣啦。冇乜嘅。當你睇咗之後嗰時候咧，縱使你忘記咗，但係你嘅憶體都仲喺度。呢個就成日最關鍵嘅。我哋就成日咧，即係都叫大家，喂，你如果你睇咗一部戲咧，每部戲都有一個好大嘅作用。縱使你唔中意嗰部戲都好啦，其實咧嗰啲戲咧就係變成咗你記憶嘅一部分。你好憎佢，或者你忘記咗佢，或者你好中意佢，永誌難忘嘅戲，其實當你咧去跳出個情緒嗰時，佢都係一個叫憶體啊，一個憶體留咗喺你嘅嗰個憶體裡面嗰度嚇。咁有陣時咧，有啲戲咧，可能你憎咧，就因為你嗰個水平冇去到嗰個地方嗰度。但係突然之間咧，某一個階段咧，你開咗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嗰部戲咧係有個 message 係掉俾你嘅嚇。你只要你有同佢接觸過之後咧，嗰個最緊要，呢個就叫體驗啊。咁呢種體驗咧就有另一個課題嘅。呢個課題咧，即係我第時咧講鬼故嗰陣時候咧，去講啦。因為咧《Conjuring》咧第二集咧嗰個咧有一個好大嘅 message，好勁嘅啊！因為當你知道埋嗰個係真人真事之後嗰時候咧，你會發覺佢裡面講到好多嘢咧，就即係喺呢個時刻好有用嘅。不過我哋時間有限啦，我哋同埋今次嘅主題都係講咧，就叫動物嘅意識、動物嘅超意識。咁啊，我哋去到呢個時候咧，又係差唔多啦。係。咁啊，要同大家講一聲，拜拜。拜拜。